今日星期一啊，又係嗰啲咧，中意落下又唔落下嘅雨咯。好在咧，佢喺下邊等我。係啊，快啲食啦！一陣間又落雨噶啦。今朝好搞笑喎，今朝咧見到佢啦，個地下好濕喎，但係佢咧就喺個欄杆仔嗰度就瞓咗喺度。佢唔怕濕嘅咩？咁搞笑嘅，啊，好古怪啊佢。係啦，食嘢啦，冇時間食啦。一陣間可能會落好大雨㗎，所以快啲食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好乖㗎，爸爸。係啦，好叻㗎，快啲食。冇嘢冇嘢，快啲食啦，冇事啊，快啲食啦，好乖啊。食得都唔錯，都幾好。係啊，讚你啊，好叻啊！食多啲啦，食多啲，坐落個肚嗰度，知唔知啊？驚一陣間落大雨啦，冇晚餐食啊！哇，我見啊哥哥都幾犀利喎，唔使擔遮，抌落嚟餵你。哇！誒，做乜嘢啊？冇，哎呀，落雨啊，係啊，爸爸好叻啊！爸爸，你仲食唔食啊？爸爸，仲食唔食？啊？你睇下佢，佢好驚啊，好驚雨啊，好驚落雨。但係佢又唔怕個地下濕嘅喎，好搞笑。好啦，算啦，唔食啦。拜拜，爸爸，走啦，拜拜。哦，去抹嘴啦，好啦，拜拜。